嗱，大家唔好再糾纏嗰件事度啦。咁啊，係啦，邊個都好啦，即係係啦，我講過好多次㗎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哋而家你哋喺度嗌交又好，喺度互相質疑又好啦，係嘛？你最嬲尾咧就係俾阿陳大文去 cap 咗圖，然之後可以做10集嘅啫。大家好清楚嘅呢樣嘢，係嘛？點解有人挑起呢件事啊？點解有人要去挑撥離間咧？就係要俾阿陳大文 cap 圖啫嘛。大家到今日都唔明，係嘛？係配合得天衣無縫㗎。係每次有人喺呢度搞完事，跟住陳大文嗰邊就 cap 咗圖㗎啦。每次有人出撚完鋪，跟住陳大文嗰邊就會攞住嚟做節目㗎啦。都仲唔明咩事啊？嗱，即係總之就係咩啦？大家啱傾就傾啦，唔啱傾就唔好傾啦。即係好簡單嘅嘢啫嘛。邊個係人，邊個係鬼，大家識得分咩？係嘛？你諗下我咁信任嘅人啊，最嬲尾咪又係企撚埋喺陳大文嗰度，咪又喺度日日俾子打陳大文，係咪啊？即係其實就係咁啦，即係其實大家咩啦？大家你諗下，其實大家只要只係諗下啦，係嘛？即係無論你 A 覺得 A 係啱嘅，你覺得 A 係唔啱嘅，或者點樣都好，其實諗下最嬲尾嘅狀況就係點樣？咪就係俾機會阿陳大文 cap 圖咯。對方就係要咁啫嘛，對方就係要睇你哋喺文字上邊鬧交，係嘛？我哋嘅 fans 我哋都唔團結，我哋嘅 fans 都自己去猜疑，自己有乜嘢，跟住對方咪大做文章咯。你諗下由對方大做文章嗰一日開始，已經係配合阿陳大文出圖㗎啦，已經係咪啊？係嘛？阿陳大文就係因為可以攞到你哋啲圖啊嘛，就因為人哋日日俾子打阿陳大文啊嘛，咁啊陳大文先至可以將呢個議題炒撚咗10集啫嘛。係嘛？好啦，跟住到陳大文冇嘢炒嘅時候，係嘛？又開始又做翻同樣嘅嘢，上嚟挑撥離間，跟住又開始咩啦？我哋內部又喺度鬧嚟鬧去啦。然之後陳大文咪又 cap 圖去做節目咯。連咁簡單嘅嘢大家都睇唔到，係嘛？好啦 ，OK，係啦，咁即係都係嗰句啦，即係係啦，即係嗰句啦，即係你有冇100%你係覺得呢個人係鬼或者呢個人唔係鬼啊？我諗冇人可以肯定啦，係嘛？即係可能你會見到一啲嘅嘢，你覺得呢個係鬼，係嘛？又或者你覺得見到一啲嘅嘢，你覺得呢個唔係鬼，咁又如何啫？係咪先？咁又如何咧？係嘛？你淨係咁樣咋？我淨係噏而家啲咁樣噏2句咋，已經可以俾人啊，又喺唔同嘅平台度啊，唔知出幾撚多個鋪啦，然之後就繼續送子彈俾陳大文去做啦，係咪啊？大家好撚清楚啦。而家人哋日日出鋪係俾陳大文做節目啫嘛，為咗你哋都仲唔明？仲唔明係嘛？好咁啊，即係你大家諗下一樣嘢啦，係突然之間有一日，跟住180度轉彎，係嘛？由支持我變咗走去抹黑我，然之後企埋陳大文嗰度，日日去俾子打陳大文，大家仲未知咩事，仲唔清楚，係嘛？好咁啊，聽日見，拜拜。